返鄉創業大半年，我使咗3萬蚊。今期就講下我3萬蚊使咗喺邊度。我初衷係返鄉創業做自媒體嘅，就需要一個固定嘅拍攝場地啦。咁我宿辦呢就提供咗一個免費嘅場地，就係呢度。我心諗場地都有啦，咁啊順便養埋啲雞鴨啊咁樣咯，養嚟自己食啊、生蛋啊，或者係豐富下拍攝內容啊咁樣。如果大家感興趣，可以睇翻我半年前嘅視頻。當時呢度係雜草叢生嘅，蛇鼠比較多，經常喺呢度拍好危險噶嘛，咁肯定要搞乾淨啦。就買咗好多窮農勤能嘅架撐啦，嗰啲驅蛇啊、驅蟲嘅嘢啊，都買咗成1000幾蚊噶啦，總體已經係使咗3000蚊啦。搞乾淨咗之後就要搭建雞棚啊，咁啊將呢度圍起身。喺呢方面真係使咗好多冤枉錢。嗱，嗰啲膠網啊，由膠網換成鐵網嘅，到咗半年時間都未到，已經係爛晒啦。咁為咗節咗成本啦，當時啊又自己咁去搭建嗰啲雞棚，反覆咁返工，即係整好先發現成本仲高啊！之前喺呢度都養有鵝啊同埋兔嘅，鵝就全部離家出走啦，兔呢就係單獨咁韞喺呢度嘅。不過兔係比較中意乾淨，唔適合同雞養埋一齊。而家就養翻咗隻狗喺呢度，整好咗之後呢就通水通電咯。水管係自己拉嘅，咪前面嗰啲全部自己拉嘅，電就冇拉到。因為之前農舍係有人住嘅，不過丟荒咗一段時間。咁呢之前我仲喺入面發現個新鮮嘅蛇皮啊，所以晚上我唔敢喺呢度住嘅，就冇必要拉電咯。之後就買咗一個移動嘅應急電源。講到呢度我係已經用咗有4萬幾蚊啦，因為唔喺呢度住，咁我就要裝監控啦。當時就喺上面嘅路口嗰度裝咗個太陽能監控嘅，本來想監測下嗰啲雞嘅動態啊咁，點知俾人剪咗線，都未知道社會嘅險惡。當時我老友係喺入面養咗幾隻狗噶嘛，嚇到佢茶飯不思，即刻漏夜都買多幾隻監控嘅。所以而家呢就係裝咗好多監控喺度噶啦，主要係監測啊有冇人入嚟屙屎屙尿啊咁樣嘅。全方位咁監測嗱，所見到有幾隻，仲有幾隻呢就係俾佢隱蔽就唔公開啦。場地又建設好咗，咁人諗住上網入雞苗啦，死咯，真係死咗一批又一批。一嚟呢可能冇經驗啊，二嚟可能上網買嗰啲雞苗唔靚咯。而家嗰啲我全部都係喺現實中買嘅，從1斤多養大嘅。養雞係要餵噶嘛，咁我買咗個攪拌嘅機器，仲備咗啲防生病嘅藥。不過嗰啲雞好健康啊，都用唔上。仲有啱開始建設場地嘅工具啊，都要2大箱咁多。我平時餵雞呢就係餵嗰啲新鮮煲嘅飯啊，有時會有啲蔬果菜葉之類嘅。仲有出面有幾桶裝住有嗰啲玉米粒啊、曬乾嘅木薯啊、糠啊咁樣混合埋一齊嘅。平時嘅話仲要清理雞屎。我又專門買咗個洗車機係沖場地用嘅，不過棚入面呢偶爾都係要鏟雞屎嘅，只不過冇發出嚟啫嘛。嗰啲雞啊成日接到嗰啲屎係唔健康噶嘛，所以呢我又買咗啲板翻嚟，係仲做咗架高嘅建設啊。平時晚上嗰啲雞都係喺上面嗰度休息嘅，而且我整咗個發酵床，即係話嗰啲雞屎揼落嚟啊冇咁臭嘅，係有分解嘅作用嘅。呢個係我近半年先係學識嘅新技能。講真啦，喺半年前點樣餵雞我都未識啊。又未做過咁攰咁邋遢嘅工作，又要斬樹啊、除草啊、維修建設啊咁樣，唔係話我自賣自誇。喺呢半年呢，我的確係成長得好快。講心里話，自媒體呢，無論成功與否，我心理承受能力啊、語言組織表達能力啊，的確係有明顯嘅進步嘅。喺現實中你又自信咗、陽光咗，又變黑咗。話又講翻轉頭。我點解會選擇咗返鄉創業？首先父母老咗啦，而且農村都幾好啊，山好水好，空氣又清新，食得健康，住得又舒服，係咪？好似我啲咁又蠢又唔識人情世故嘅，喺大城市嘅職場呢，的確係好難生存嘅。如果喺農村有得發展嘅話，我應該都唔會再出去啦。最多以後有能力啊，咪送嗰啲子女出去咯，係咪？就係咁樣，趁而家有氣有力呢，多啲拼搏一下。多啲嘗試下咁樣，不過我就唔會親自去搞種植養殖啦，因為喺農村呢，好多嗰啲種養殖啊產品呢就係爛嘅爛，丟嘅丟，係咪？所以我就選擇咗係返呢度做自媒體啦。做自媒體即係話宣傳啊、銷路呢一方面嘅，能夠幫到鄉親父老，又能夠幫到自己咁樣，何樂而不為呢？係咪？而家都算係有啲起色啦，都好多人揾到我話叫我宣傳，俾廣告費我，係咪？但係我都冇接，因為我份人就係咁傻噶啦。宣傳係要負責噶，係咪？唔係為咗賺錢而賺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賺我該賺嘅錢啦。
而且我呢度嘅話係到6月7咧，豐收之時就會有好多嗰啲靚嘢係我會分享噶啦。我而家都有少少諗法嘅，就係創一個自己嘅品牌，以綠色健康為主嘅。不過未落實，我就冇講咁多啦。後續我係會繼續咁記錄我返鄉創業嘅成個過程嘅。多謝大家支持。